今日嚟到堅尼地城咧，就諗住跑呢個維港海濱啊，全長13公里，由堅尼地城去到筲箕灣。咁就由堅尼地城嘅海濱出發。雖然話維港海濱打通咗，但係仲有部分嘅路段都唔可以跑海旁。而家隔得個海有啲遠啊！就例如喺西區貨物裝卸區附近，都要行返入去馬路嗰邊，要去到食品批發市場嗰度呢，就可以入返去中西區海濱長廊嘅入口。入到嚟呢，就會見到幾個唔同設計嘅閒置碼頭。當日仲見到一隻好可愛嘅貓添。天氣好，喺海邊跑步都真係好舒服，有種探索城市嘅感覺。跑到嚟呢度中山紀念公園都幾靚，你睇下。啱啱就由呢度堅尼地城出發啦，跟住而家就到咗西營盤，跟住就要一直跑到去到筲箕灣。跟住對面就望到 ICC 西九嗰邊，前面就應該係信德中心碼頭上船去澳門嗰度。嚟到港澳碼頭呢個位呢，都唔太適合跑步，因為有一小段路呢係要落去車路嗰度跑，期間都會有唔少旅遊巴同埋的士，大家跑嘅時候呢都要小心啲。而家太陽啱啱射咗喺 ICC 嗰度，好殘眼啊！希望可以喺日落之前跑完啦。到中環碼頭海濱長廊啦。呢度真係幾時都咁多人，今日只係平日嘅下晝，都好多人。一直跑到去摩天輪附近都好多人，有啲似玩緊障礙賽咁樣。好多人啊！呢度係要去到中環至灣仔段海濱共享徑嗰邊先少啲人。後邊好似見到啲櫻花樹開咗咯喎。由接觸跑步到而家1年左右啦，我除咗中意玩比賽嗰種達成目標嘅感覺之外，跑步仲令我有機會去一啲之前比較少去嘅地方。如果唔係今次跑步，我都未試過嚟呢一段嘅海濱長廊。之前大部分時間都會喺運動場練習，但嚟緊呢，我都想多啲跑街。到咗灣仔啦，差唔多一半好似。跑到嚟灣仔呢邊，跟住之後就可以望返去中環嗰度。維港海濱有幾個唔同嘅主題區，而呢一段呢就叫做 Harbour Trail 海濱休閒站。你見佢有啲人造草皮啊、金棚同埋啲特色凳，都有唔少家長帶啲細路嚟呢邊放電。
再跑過去呢，就係水上運動及康樂主題區，因為呢一度屬於內港，水流都相對平靜，會有一啲水上活動啊或者表演喺度進行。仲有一部退咗役嘅東鐵線火車，係個打卡位嚟嘅。今日個天空真係好靚啊！又見返呢塊牌啦，今次我哋真係跑到一半啊！呢度係銅鑼灣避風塘水域，泊咗好多遊艇啊、工作船同埋住家船。望出去個海景都幾靚幾舒服。佢呢度呢都用咗冇欄杆嘅沿岸設計，等啲人可以冇阻隔咁樣欣賞避風塘同埋維港嘅日落。跑跑下呢，就嚟到近年新開嘅東岸公園主題區。跑到東岸公園嗰個通風塔，啱啱呢就係日落時間，所以決定要坐低一陣休息下先。呢個日落真係冇得輸。東岸板道呢，就係東區走廊底下嘅海濱長廊，全長2.2公里，分咗東西兩段，每段呢就係1.1公里，連接住北角至到鰂魚涌。佢上年年底至到今年年初先陸續開放，可以放狗啦、散步、慢跑又或者踩單車。開幕嗰排呢度好多人好逼，而家隔咗一陣少啲人就啱嚟跑下步啦。跑步對我嚟講都係一種減壓方法，好多煩惱呢唔係一定要揾到個解決方案，而係嘗試要放低。做完運動之後呢，成件事都會覺得其實都冇乜大不了嘅啫。呢個亦都係我覺得跑步嘅另外一個吸引之處。另外一個早排上晒新聞嘅呢，就係呢個20米嘅體驗式玻璃觀景台。啱啱過咗去個開放時間啦，不過啲人都話其實唔算好特別，都唔可惜。跑到嚟而家葛量洪號滅火輪已經開始攰啦。其實我之前冇跑過10K 以上。哇！終於跑到嚟愛秩序灣啦，咁應該係最後一站啦。哇！跑到終點啦，全場由日頭跑到日落啦。跑完啦，跑完13公里啊！今次都幾開心喎，由堅尼地城開始跑，即係跑到去筲箕灣呢度愛秩序灣。跑完步呢，最爽就係食嘢，要獎勵自己食一個低調高手嘅格仔餅。咁今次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